呢度係嗰啲壽司魚生嘅部分。佢啲三文魚魚生好得意嘅，全部係冰晒嘅，唔係食魚咁樣嘅，好得意。啲嗰個油甘啊，定係吞拿魚咧？有啲師傅個個喺度咁樣做緊啲嘅壽司。嗱，對正就係嗰度嗰個好大個房，就係我哋個 party room。啲韓文佢識我，我唔識佢。哇！好難得見到有英文出現。呢個燒披薩嗰個爐。